大家好，我係東華三院徐展堂幼稚園莫春蘭校長。因為我哋學校咧都好推崇自由遊戲嘅，所以今個學年咧我哋就參加咗賽馬會自有趣嘅 Coolplay 嘅計劃嘅，所以希望老師透過喺 Coolplay 所學嘅，展現翻我哋嘅課程設計可唔可以咧達到一定嘅水平。好多謝 Coolplay 嘅認同啦，同埋亦都顯示翻我哋嘅老師嘅設計嘅能力啦，同埋都可以結連我哋呢幾年學校推行自由遊戲嗰個方向。我哋學校咧好注重咧喺一個環境嘅設置嘅，所以今年我哋學校新裝修咗咧，就有一個叫做咧探索嘅地方。希望每一個主題老師都可以善用翻呢個區角，擺咗唔同嘅物品俾小朋友自由探索之餘，亦都可以令到佢哋自主學習嘅能力咧得以提升嘅。因為我哋都明白小朋友喺細個嘅階段探索嘅機會係需要俾到佢哋嘅，特別係建立佢哋將來日後自主學習嗰個精神嘅。大家好，我係東華三院徐展堂幼稚園石影文主任。其實我哋學校都好重視小朋友個探索能力啦，希望佢哋可以自主學習嘅。咁所以喺課程方面咧，其實我哋唔同嘅活動啦，例如體能活動咧，我哋都購入咗好多嘅自由遊戲嘅一啲嘅物料啦，等小朋友可以自己去選擇嗰個遊戲嘅方式，自己去設置佢哋遊戲嘅玩法嘅。咁另外我哋每逢星期五咧，都會有一個叫做 Amazing Friday 嘅活動啦。咁呢個活動咧就係小朋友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嗰度玩啦，咁可以去生態區度玩沙玩水，亦都可以去玩一啲唔同嘅教具，同家長去做一啲互動啊，做啲小實驗等等嘅。咁就住呢個Amazing Friday 嘅活動啦，我哋都引入咗家長嘅配合嘅，因為我哋其實學校就好認同呢個家長家校合作嘅重要性啦。咁所以我哋覺得家長係我哋另一個伙伴嚟嘅。咁所以喺我哋推行呢個探索活動嘅時候咧，我哋其實事先咧就會進行咗好多嘅家長講座啦，等家長知道其實遊戲對小朋友係好重要啦，亦都要鼓勵小朋友自主探索。咁所以我哋就每逢星期四啦，都會有家長義工嘅活動啦，同埋我哋逢 Amazing Friday 咧都會邀請家長嚟到同小朋友一齊去玩，一齊去探索咁樣咯。大家好，我係東華三院徐展堂幼稚園鄧老師。咁咧，我哋學校咧就係用繪本作為我哋嘅學校嘅課程之一啦。咁我哋學校咧就會係用咗呢一本嘅把飯吃光光呢一本書嘅。咁由呢一本書入面咧，小朋友咧就會學習咗好多唔同嘅繪本嘅內容啦。當中有一頁咧令到小朋友咧都比較深刻嘅，就係發現咗原來咧早上、下午啊、晚上嘅太陽咧喺唔同嘅位置而造成咗唔同嘅影子啦。咁小朋友就發現，點解有啲時候啲影子咧好似唔見咗躲起來咁樣樣嘅咧？咁小朋友咧有呢樣嘢咧嘅引申到咧，令到佢哋覺得原來我哋覺得老師就覺得有興趣嘅嘢，就係小朋友會諗緊點解影子會唔見咗咧，躲起來咧？咁我哋就由呢一個位置就做一個出發點啦。咁就小朋友就喺屋企度同埋喺屋企度啦，咁就收集咗好多唔同嘅物料啦，而老師都收集咗一啲物料，咁就將小朋友同老師嘅物料啦，就分為咗物料同埋工具嘅探索區域啦，俾小朋友咧就擺放嘅。咁當中入邊有透光物料啦，同埋不透光物料嘅。咁亦都有其他物料啦。咁小朋友咧喺個角落入面咧，就我哋就一個好似一個隱性嘅探索循環咁樣樣啦。咁由第一樣嘢，小朋友就由呢一個嘅探索物料及工具區嗰度咧，咁小朋友就可以自由去選取自己中意嘅一啲嘅物料啦，或者工具啦，咁就進入咗喺一個位置度，望下呢一個工具啦，或者呢啲物料咧，究竟佢係啲咩特性啦，俾佢研究咗先，俾佢理解咗先，俾佢探索咗先。咁之後咧，小朋友透過我哋嘅核心問題話，點解影子會躲起來咧？咁小朋友就會動一動手喺個實驗區入面咧，就會進行呢一個嘅實驗啦，嘗試用透光啊、唔透光嘅不透光嘅物料咧，就會用嗰個嘅手電筒啊，或者大光燈咧，咁就去作為一個探索啦。究竟用啲咩角度，或者係用啲咩嘅方向啊，或者係遠近咧，可以令到個影子得到佢哋嘅結果咧？咁小朋友就透過呢樣嘢觀察咧，我哋都會記錄，小朋友都會自行記錄翻自己探索嘅過程啊、實驗嘅過程啊，我哋都會有張實驗記錄紙俾小朋友去記住嘅。
係啦，咁亦都會最後咧，我哋會有一個位置就係叫做實驗嘅記錄區啦，咁就會有擺放咗相機啊、iPad 啊或者啲筆啊、紙啊，咁俾小朋友再去記錄翻，咁俾小朋友再去自己回顧翻自己嘅一啲嘅實驗嘅過程啦。咁當中有啲小朋友可能會遇到一啲嘅困難嘅，咁佢哋都會修正翻自己。咁我哋咧主打一個 loop 嘅探索、隱性探索嘅循環，俾小朋友可以自己去做一個環境會說話嘅一個老師啦。我哋傳統嘅教學就老師直接教，咁然後小朋友就吸收啦。但係而家呢一個嘅角落設計嘅特點就係咧，我哋唔使講嘢，小朋友一入到去呢個角落啦，咁就會清楚知道咗哦，原來咧我哋嘅探索嘅循環係咁樣嘅喎。咁老師唔使講嘢，咁就可以令到小朋友自行可以入到去嘅時候就知道哦，佢要做啲咩，佢會點樣去做，甚至當中會有啲合作嘅同齊嘅一啲嘅互動會出現咗咧，令到小朋友有更多嘅雙向學習啦。咁呢一個都係我哋想帶俾小朋友個自主性嘅學習嘅。咁當中咧亦都老師嘅角色咧都好緊要嘅，即係唔係話我哋要過度干預小朋友，但係我哋作為一個老師嘅角色咧，就係一個持續嘅學習促進者。持續嘅學習促進者，咁就係俾佢哋咧可以點樣喺當中發現小朋友點樣去遇到啲咩問題，可能小朋友會有發問嘅，咁老師就會當中擔當一個你遇到啲咩問題嘅時候，可能小朋友會發問啦，咁老師就會解答翻啊，或者係幫佢引導翻點樣可以做到嗰樣嘢啊，但係我哋唔會直接講答案嘅，而另外同樣嘅嘢都係更重要嘅係一個持續嘅物料提供者嚟嘅，因為咧可能老師咧都會收集翻小朋友嘅一啲收集翻嚟嘅物料啦，咁作為老師咧都可以篩選翻或者係佢哋覺得重要嘅一啲嘅物料咧就放翻落去個探索區度啦，咁就再重要啲嘅就係一個觀察者啦。係咁喺呢一個角落咧，咁令到我哋觀察到小朋友嘅咧，就係小朋友係好投入咧喺呢個角落活動入邊嘅。因為小朋友望到呢個角落嘅時候，就會好投入，甚至會成日同老師講：我好想入去玩啊！咁樣，其實老師都會俾好多嘅機會俾小朋友自由入去探索啦。咁而且咧，有啲小朋友咧會自主去進行學習嘅，亦都會當中咧會有一啲解難啊、修正翻自己嘅一啲嘅內容啦。咁亦都再深一啲嘅就係咧，佢哋係會同屋企人講話啊，媽咪或者屋企人啊，我想咧將呢啲物料帶翻嚟學校啊，或者係喺屋企可唔可以有一個位置可以俾我哋擺放一啲嘅角落啊嘅物料啊咁樣樣，甚至屋企做一個實驗走嘅探索者咧，咁希望屋企人咧都會有一個活動俾好佢哋咁樣咯。你哋好，我係基督教聯合醫務協會幼兒學校林曉文校長。你哋好，都好感謝賽馬會自有趣計劃嘅。而呢個機會其實係對我哋嘅肯定，而我哋當然係好開心，難得喺咁多間參賽學校裏邊可以脫穎而出。而今次我哋其實可以將小朋友嘅好奇心同埋將小朋友日常嘅觀察咧，可以喺角落裏邊顯示，其實都帶出其實我哋一向嗰個嘅理念係正確，同埋可以咧真係俾到我哋嘅一個嘅肯定嚟嘅。嗱，角落個環境設計咧，其實喺我哋教學上面咧係佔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因為咧其實環境就係我哋第三個老師，而呢個第三個老師即係除咗家長、學校之外，我哋兩個角色之外咧，其實環境俾到小朋友嘅刺激係好大嘅。而小朋友每一日返學咧，其實就喺我哋學校環境裏邊。而我哋最特別嘅特色咧，就係我哋個角落設計，其實小朋友係幫手一齊設計，佢哋嘅自主參與咧，亦都令到佢哋更加投入喺個角落裏邊。你見到其實我哋學校嘅校園咧，就係一個嘅園區裏邊，好似一個森林啦，有大樹啦，有果園啦，仲有我哋自己嘅農地添。而呢啲農地咧，就係小朋友每一日觀察嘅一啲嘅動力啦。而點解佢哋自主參與咧？而自主參與嘅過程，佢哋有份執其中一塊樹葉，或者執其中一隻昆蟲，或者叫佢屋企帶咗啲元素翻嚟，
就唔使我哋提佢哋去呢個角落，而佢哋就自己每一日就同我講，我想入去，我玩唔玩得？我話可以隨便啦。咁佢哋就入咗去，好耐，跟住先再玩完就出翻嚟，然後就每一次出嚟就問咗我一啲童真嘅問題。咁然後我哋就住呢啲問題咧，就俾到動力老師一路同佢鑽研，同埋一路同佢探索。而對探索式學習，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緊要嘅，俾到我哋一個嘅探入點。而呢個探入點就係幫到探索式學習點樣俾小朋友去做一個探索嘅契機啦。咁嗱，我哋個角落咧，其實有好多個區域嘅。我哋有自然探索區，都有一啲咧科學性啲嘅一啲嘅探索活動喺裏邊。咁我哋今次點解揀咗大自然元素比較多啲嘅葉子小秘密咧？嗱，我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嘅一塊葉，但係小朋友對小朋友嚟講，原來一塊葉都好特別嘅。有啲小朋友，我哋即係當對佢哋有興趣嘅時候咧，每一日佢哋咧就執一啲唔同嘅樹葉翻嚟俾我。我哋有個籃咧，就俾小朋友咧將佢哋喺度沿途返學裏邊見到嘅一啲新奇嘢咧，其實就搜集翻嚟。有時係一個蝸牛殼，有時係一塊樹葉，有時係一粒松果，或者係一朵鮮花。咁佢哋攞到翻嚟嘅時候咧，佢哋就話俾我聽：啊，今次塊葉係大嘅，係細嘅，係心形葉，係佢哋見到佢哋嘅角度望到嘅嘢。而我哋今次揀咗呢個咧，就係小朋友隨手就可以執到，你見到隨手就執到好多塊。咁而好多塊裏邊咧，原來顏色有分別啦，形狀有分別啦，厚薄有分別啦，個輕重都有分別。而佢哋就話：啊，咁呢啲咁特別嘅葉，我哋可以點樣將佢做一啲研究，然後點樣可以將佢又帶走咧？呢啲研究，所以我哋喺個過程裏邊就俾小朋友自己探索啦。一開始佢哋就話啦，女仔就最中意噶啦，不如穿條頸鏈啦，你睇下我幾靚。跟住佢就穿咗條頸鏈落翻屋企。咁男仔咧就少啲穿頸鏈嘅，佢哋反而調翻轉就話啦：啊，咁塊葉其實有咩嘅咧？塊葉使唔使唞氣嘅咧？我哋人要唞氣嘛。咁葉使唔使飲水嘅咧？咁所以我哋就出咗一啲嘅研究實驗啦。啲實驗咧就係睇翻原來葉要飲水嘅，原來葉都有機會可能係咪呼吸咧？究竟葉點幫我哋人咧？其實一個大自然同人嘅關係，其實大家係互相影響。而呢個就係我哋角落設置嘅動力，就俾小朋友就係當佢知道，如果學識咗同大自然嘅關係，佢哋跟住推動環保嘅精神，同埋點樣可以保護大自然啦，做到一個愛錫自然嘅人咧，係好緊要。而亦都係俾小朋友咧，就係日後我點樣喺成長之後，要對我哋呢個大自然要負責任，呢個都好緊要。係啊，我哋咧其實都好重視家校合作，亦都好重視引入外間資源嘅。咁家長合作咧，其實就住今次主題咧，當我哋話俾家長知小朋友對葉子好有興趣，咁因為我哋混齡教學嘅，而個混齡教學過程咧，家長嘅配合咧好緊要。咁2歲嘅小朋友有多時候咧，唔可以將一啲嘅教學過程帶翻屋企，但係佢哋可以一齊點樣家長嘅參與就係小朋友嘅參與。咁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話不如一齊搜集樹葉。當講完呢句咧，聽日就一個 A4 箱嘅樹葉出現咗。咁而呢個 A4 箱嘅樹葉就係今日嘅素材。咁當然啦，啲樹葉又嚟自各方八面。頭先佢哋一路有嚟支持呢個活動嘅時候，都話翻俾我聽，佢哋認得翻邊塊樹葉係佢執嘅。咁呢個都好難得。咁第二就係我哋引入啲資源咧，其實呢個學校嘅環境咧係醫院嘅一個環境，但係喺個過程裏邊有好多大樹，而每棵樹咧都有佢嘅氣味，有佢嗰個嘅果實。咁而有時我哋都會將小朋友咧種咗嘅果實啦，種咗一啲嘅種子啦，佢哋會睇到佢嘅成長。而最難得就係佢哋會每一日睇住番茄嘅成長、士多啤梨嘅成長，然後話俾我知有得食啦，校長。我話係咩？有得食啦？係啊，個士多啤梨變咗紅色啦。我話好，咁我哋就一齊去摘咗佢，攞入嚟課室一齊分享啦。咁當佢洗乾淨番茄之後咧，嗰啲番茄同埋士多啤梨係食得最快嘅，因為係佢哋自己種嘅。而家長都有去參與，因為每一日翻放學咧，啲家長就話：不如我哋淋花啦。我話好啊，咁你哋就去淋花啦。因為其實咧，成個學校其實佢哋有個向心性咧，就係話啲花、啲植物其實係一齊嘅。佢哋種咗小朋友，佢嘅小朋友有得食嘅，咁所以佢哋會一齊做。咁有一次我好記得，我哋去完旅行咧，就去咗個農場啦，一人摘咗個椰菜。咁個椰菜原來搣咗個心咧，個殼出邊嗰幾塊葉係可以再種嘅，就種咗喺學校嘅園圃。再種咗出嚟咧，跟住有個爸爸就話：不如我行入去裏邊幫你種落去個園圃。我話好啊好啊，你行入去個園圃度種啦。跟住每一日咧，個爸爸就幫我淋嗰個椰菜，同埋咧大家就睇住嗰個椰菜，原來真係可以再出。其實就啱啱2個月，而家個椰菜有第2次生命啦。
所以其實我哋會見到生命嗰個嘅循環喺度出現。而最難得就係咧，外間資源我哋都好難得去有嘅係咩咧？我哋會善用一啲嘅環保資源啦，有一啲嘅唔同，譬如一啲齊適福嘅資源啦，去教識我哋點樣去做一個農夫。因為小朋友唔係天生係一個農夫，但係佢哋會自己去種番茄，點解啊？因為農夫真係一個農夫，教我哋點樣去撒種，教我哋點樣去施肥，同埋教我哋點樣去再用廚餘。因為咧學校就有一個廚餘機咧，就係農夫教我哋點樣去再做廚餘，等佢我哋施肥同埋善用蛋殼。咁變咗咧呢個計劃亦都係幫到小朋友點樣去真係親身做一個農夫。而另外好好嘅就係咧，自有趣其實都提供咗幾個盒子，而幾個盒子咧有個主題係講植物，我哋都善用咗呢個植物嘅主題咧，咁啊學識咗幾樣嘢。種子小朋友見到咧，以為種子就好快可以傳播啦。其實種子都有好多種嘅喎，有風吹嘅傳播啦，有人體嘅傳播或者動物幫手嘅傳播。呢啲傳播方式其實係小學題目嚟嘅，但係其實佢而家點解識咧？就係個盒子裏邊教識佢哋，小朋友就好快學識咗咩叫黐頭芒啦。黐頭芒就係我哋細個成日清明啊嗰啲去到掃墓。跟家人去到就呢啲黐頭芒黐到成身。而家小朋友雖然冇呢個機會，但係佢好快就知道原來黐頭芒係咁樣會勾住人個身㗎。佢哋好中意攞個黐頭芒嚟玩。咁變咗小朋友就可以喺嗰個過程裏邊咧，點樣一齊去參與，咁啊探索。咁啊過程裏邊咧，家長有時都翻去問翻我，佢哋話咧要揾好多葉，我話係啊係啊。佢哋話要帶嘢翻嚟，係啊係啊。佢話帶海星喎，我話係啊。跟住小朋友好記得，佢翻嚟同我分享，佢帶咗粒海星。不過佢跟住翻嚟第一句同我講咩啊？婆婆話呢粒海星係煲湯嘅，唔係攞翻嚟觀察。我話係嘅，你啱嘅。其實呢粒海星係真係攞嚟觀察，都可以煲湯。咁所以個小朋友佢講咗另一樣嘅探索個物料，所以佢哋嘅發掘係比我哋更加多，而佢哋嘅分享亦都可以大家共享嘅時候咧，就比書本上面嘅學習更加多。而我哋都睇到其實呢啲隨手可執嘅呢啲禮物係天然俾我哋，大自然送俾我哋禮物，我哋要好好善用，同埋好好去珍惜。咁我呢個都係想帶俾我哋一個校園社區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訊息，俾小朋友知道，因為我哋都好想小朋友一齊推行環保，就係咁。